啱點教嘅？我你唔可以熱水啊？唔係唔係唔係，唔可以熱水，唔係生晒佢唔可以熱水。熱水我哋唔可以嘅。有啲痛，啊，我自己每一次都要做。生得晒冇熱水，唔可以熱水，你看你都有沒有那個嗎？嗰條生晒啦哦，spin 呢？嚇。啊，OK，退水。四水喺邊度啊？ OK，教你啊。啊 OK，如果你平時洗係咪？啊你掉咗衫落去，啊！跟住番梘好似你講咁樣咯，掉落去咯，我番梘。你兩個嘅邊個放邊個？呢個番梘，哎呦，小心啊！啊呢個番梘，呢個老人枝，哦油煙劑啊！哦，油煙劑如果啦。有用就用咯，啊如果冇用就冇相干嘅。番梘放呢度咯，關咗嗰啲嘅。推咗入去。啊啊如果你爛條乜嘢，啊你按啊 start 就得㗎啦。啊就得。啊，就得㗎啦。OK，如果係講你唔可以熱水，唔係你係冷水係咪？你撳走佢咯。啊嗱，撳走佢冇啊！燈着，咁走㗎啦撳走就冷水。嚇。如果你係熱水，你先撳。哦咁樣啊。啊，大多數你一安下，佢一定係40度嘅喎，因為佢比較乾淨啲嘛。啊，哦，做咩唔可以熱水？唔係嗰啲新買唔使熱水嘅，我哋做攻擊啫嘛。咁樣你安，咁樣你安咗係咪？啊你撳走佢咯。撳走佢撳走撳咗啦撳得。佢會有嘅係。啊，佢會有嘅，哦佢會大多數會撳走40度。㗎啦啊，你撳走佢，佢冇起火啫嘛。啊冇起火你撳塞咯。 OK 啊，跟住如果你單單係打乾嘅啫係咪？啊你睇到冇？而家有1、2、3，就講佢呢個係洗，啊呢個係沖水水，啊呢呢個打乾。個乾啊如果你單單係打乾嘅啫係咪？你撳呢個咧，呢個你睇到呢個格仔冇？啊格仔你撳啊你撳到去着呢個啫，啊有個圈咁咯。呢個叫打乾嘅咯，啊！跟住撳塞哦我哋多數係咪俾佢自己啊？自己咯。你冇條咩嘅係啊咪？冇嘅冇嘅，唔使理嘅咯。唔使理嘅咯。 OK，咁樣呢度有好多功能啦。功能哦我大概俾你知啦。啊你 on start 佢一定係普通洗嘅。啊如果係講你好似有好多被單啊，過年過節我洗埋嗰個氈係咪？啊你睇到呢個冇？呢個氈嘅啊俾丁冇？啊你呢個啊滑過去啊哦，滑過去。啊，你 OK 講佢滑到呢度哦啊，咁 start 哦咁樣啦，佢就洗氈。啊，哦。就睇你愛咩 function 咯。比如話呢個我哋大多數啦，成日用噶啦，嗯，就係呢個，啱啊。跟住呢個，啊兩個啫，跟住呢個，呢個係咩嘅？呢個就係講如果你愛快洗啊。啊佢本身係10 kg，但有時我哋冇洗衫冇10 kg 噶嘛，可能老公一個人響啫，你去撩啊或者係咩係咪？佢掉佢衫落去3 kg 咁樣到，你可以放呢個38咯，就講佢38分鐘搞掂。哦咁啊。會唔會中多啲啦？如果係講你俾佢呢個自己嘅咧，自動嘅啦佢呢度唔係寫一粒鐘幾咩？呢個唔準嘅，呢個佢你佢呢度一啊撳冇煲水嘅仲少嘅，07啊，佢講一個鐘幾嘛。1個鐘07分啊！啊！呢個唔準嘅，睇你個衫嘅，佢會稱咗你個衫先嘅。如果你個衫啊，而家衫翻係咁嘅。衫少又快啲啦。少快啲咯，佢可能因為入水又快啲啊嘛，係啊少水嘛入。水快啲啱啊！佢等下佢稱咗一下咯，可能會少時間或者係多時間啊，睇你個衫點樣咯。啊，總之係按揀咗你嘅嘢，start 咁樣啫。 OK 啊，我又咁畫住個啦，我唔使唔使畫呢度，啊，嘢我畫我啲下底下哦，呢個咁上邊嘅咧？上邊嘅撳唔到嘅，係哦佢幫你又係咁畫啊啊，咁樣哦，咁樣上邊又畫住落噶啦。啊，咁樣畫住落嘅，睇到冇哦，咁樣嘅哦。跟住你講你唔中意熱水嘛，咁樣又冇理佢咯。呢個係熱水嘅，唔係橙色嘅意思就係講有熱水嘅。哦。啊，你睇到冇？呢個又係熱水。哦。係要是油質嘛，我覺得。啊，你愛啲油漬啊，哦。你比如話，冇油漬。可能你酸食到有好多油咧，食好多油係咪？我哋洗咗連經掉落去咯。有咁嘥咩？咦，唔使㗎。掉落去啦，撳呢個咪得咯。撳佢呢個，撳塞搞掂。哦，撳呢個下底呢個啦。啊，呢個係橙色啊，啊。橙色嘅就講熱水啊。嗰啲唔冇熱水嘅。呢度全部熱水嚟嘅。哦。啊，你平時洗就冇用到呢度嘅。咁啦嚇。啊，你撳呢個。撳呢個。格仔啊。哦，你係撳開嘅咧？撳開嘅唔開嘅咧？唔愛佢啊，啊。就撳呢度咯。哦。啊，哦，就拉嗰度啦，哦，幾好走啦。大多數係第一個嘛。得啊，咁樣啫得啦。 OK，啊佢呢架機咧先進啊，啊佢有幫你洗呢個嘅㗎，啊！有幫你洗呢個樹窿嘅，哦，你就抹下咯。哦，得啦得啦。啊，咁而家幫掉啲衫你幫我洗下佢。你放，
啊你講啊。啊！